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 啊！大家好啊！嗱，聖誕節嚟到啦，一定會喺屋企開下 party。一開 party 咧，一定係唔少得咧，係會食下嘢。咁啊，食嘢當然啦，如果係叫 take away 啊，屋企唔過癮嘅，一定要自己親自下廚。所以今日咧，我就會教下大家整下兩款小食，一個咧可以當係一個 canapés 啦，一啲開胃頭盤；而第二個咧就可以飽肚少少嘅主菜。大家好啊，我係 John Roger 鹹蝦燦，我係一位食譜專欄作家、料理導師同埋一個好中意講下故事嘅 home chef 啊！第一個菜式咧就係咧，呢個係葡萄牙傳統嘅菜式，叫咧葡萄牙吞拿魚釀雞蛋。其實係咩咧？咁首先咧，呢個就係好多時我哋家家戶戶啊，或者有時去餐廳，你一坐低咧，會有一啲唔同嘅嘢俾你去食麵包。咁呢個係一個醬嚟嘅，好簡單嘅。我由細到大一齊食嘅。你只不過就係需要去超市咧買定一啲罐頭嘅吞拿魚，最好嘅咧就係用一啲有油嗰隻啦。咁呢啲咧就係咧平時你喺超市啦買嗰啲罐頭吞拿魚即食嗰啲啦。咁通常你出邊坊間咧有兩種嘅，一啲就係用鹽水浸啦，第二種咧就係有橄欖油或者係用一啲葵花籽油。咁我會 prefer 大家咧係用一啲係橄欖油，咁我哋直接咧淨係用埋佢呢隻嚟打咗佢嘅。咁開咗之後啦備妥啦，第一樣嘢就係咧有少少洋葱。咁呢度用普通嘅洋葱，睇下你視乎佢大與細啦嚇。咁呢度係半個洋葱，切到最細粒。咁跟住咧燒熱個 frying pan，然之後咧就將佢炒洋葱。嗱，呢個就係我自己會建議大家可以做法嚟嘅。如果大家中意食洋葱嘅話，甚至乎你可以唔需要炒，即係就咁係生咁樣去切碎佢，然後放落去都得嘅。不過我又覺得有陣時可能你啲小朋友或者有啲朋友仔咧就唔係好中意食，太過中意食生嘅洋葱，咁咪好似而家 John Sir 咁樣啦，落少少油，炒，跟住炒到香透為準，然後一陣間咧就係撈埋落嗰個吞拿魚嗰度。咁大家記住啦，洋葱咧，尤其是你切到咁細咧，咁好容易會要搶火啊，咁所以變咗就不妨係要注意翻你自己嘅爐火啦，同埋可以落翻多少少油嘅。再中意嘅話，記唔記得啊？就先開一罐吞拿魚係橄欖油裏邊嘅話咧，可以用佢少少橄欖油落去都冇問題嘅。嗱，洋葱啦，而家炒到開始有聞到好香啦。跟住我準備咗少少呢個係 garlic，就係蒜頭，亦都係切到最碎，放埋落去。咁你又係炒一炒，我見到好香。呢一個咧醬咧，我哋叫 party 咧，好多時咧我哋可以做定嘅。咁你做定可以放喺一個玻璃罌裏邊啦，或者盒裏邊啦。咁你跟住放喺雪櫃。除咗今日我哋就覺得喺呢個係好有典雅啲嘅，即係放喺一個雞蛋白裏邊養喺裏邊食啦。平時咧最簡單啦，朝頭早咧早餐咧我嚟搽麵包啦，又或者有陣時咧我自己好中意嘅咧攞啲餅乾出嚟咧擺落去，咁跟住咧就我嚟食，好好食嘅。你做完一次你會真係愛上咗佢嘅。好啦，咁我哋炒一炒，唔需要炒你太過熟嚇，因為我仲想係一陣食落口仲有個口感嘅。好啦，咁基本上而家咧就已經 OK 嘅啦。咁你可以熄咗火啦，等佢待涼一陣啦。咁跟住呢邊咧我就準備咧幾樣嘢嘅。咁第一個咧頭先我講過啦，就係咧呢啲吞拿魚啦。咁呢啲吞拿魚咧我已經咧係隔咗啲油，我就係用大概用翻少少油啦。咁而家可以咧揾另一個玻璃碗啦，將啲嘢倒晒落去咯。中意嘅話，你首先可以攞個叉咧壓一壓碎佢先，因為陣間咧我都會用個 blender 咧將佢咧係打勻佢嘅。咁但係而家你咁樣做咧就可以再方便少少。同埋咧見有啲油嚇，我係要愛翻啲油。咁如果真係你買咗嗰隻吞拿魚冇油，咁你點咧？用鹽水嘅唔緊要，你咪隔咗啲水之後自己落一啲油咯。咁就落一啲咧係初榨橄欖油，因為初榨橄欖油咧好多時就譬如我哋食沙律嗰啲啦，咁咧就可以直接倒落去。咁同埋初榨橄欖油咧嗰個味係會香啲嘅嚇。好啦，開爛咗之後咧，咁跟住咧就係咧記唔記得我哋今日咧會做得係的色啲咁啊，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呢個雞蛋，咁啊就係烚熟咗個雞蛋之後咧嚇，咁你係一開為二，嗰啲蛋黃就冇嘥啊嘛，係咪啊？將啲蛋黃咧挑起咗出嚟，呢個時候可以將啲蛋黃放埋落去，咁呢個色隨轉變啦，咁而家就係放住一半先，將佢咧瀝爛去。
同埋咧，呢個菜式好好嘅。呢個菜式咧，如果屋企有小朋友，不妨叫小朋友一齊去做啊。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親子活動嚟嘅。好啦，然後咧就係有啲係冇鹽嘅牛油啦，係室溫咗嘅。咁可以將個冇鹽牛油咧，你方便啲去打咧，將佢咧好似我而家咁樣咧，整散咗佢都得。咁冇鹽牛油咧，呢個牛油係令到佢更加滑身啲，咁所以咧落幾多咧？當然你可以睇翻啦，我哋條片嘅內文咧就有晒嗰個食譜俾參考。咁但係咧可以自己咧去目測啦嚇，中意邪惡少少嘅不妨落多少少都得。咁但係記住係冇鹽牛油，因為點解咧？我哋一陣間自己會落調味嘅。如果你而家用咗有鹽嘅牛油咧，就已經可能佢會較為鹹少少。好啦，咁跟住咧就將我哋頭先待涼咗嘅洋葱啦、蒜頭咧，一次過咧係放晒落去。跟住咧就係落少少呢個咧係沙律醬啦。我自己個人咧，我其實幾中意食日本咧嗰隻好似叫 BB 有個 BB 樣嗰隻沙律醬嘅，用呢隻都得。咁你話咦可唔可以用奇妙醬咧？冇問題，但係記住最重要咧就係咧用嗰隻咧唔係甜味嗰隻嚇，因為如果你用咗甜味咧就即係如果你做沙律較適合啲咯。但係如果做呢個菜式啦，就講翻用係淡味嗰隻咧就係方便啲嘅。好啦，落咗少少呢個 BB 醬落去啦。跟住，因為呢個係葡國嘢嚟啦，葡萄牙菜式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加翻少少咧葡萄牙好出名嘅砵酒啦。咁啊，砵酒咧喺一啲各大超市已經賣㗎啦。咁如果屋企真係冇砵酒點啊？唔緊要，你咪冇落去咯，冇問題嘅。不過落砵酒咧係令到佢咧更加有個香味喺度嚇。好，嗱，加好晒落啦。跟住我哋而家就係咧出動一個咧廚房嘅好幫手，就係一個 blender 慢慢去出嚟打勻佢，咁跟住咧就再落翻少調味，咁基本上咧就已經可以準備去試嚟食噶啦。嗱，咁你應該打開咗之後，你發覺，咦，我想去再係結身啲，再 creamy 啲，咁我仲有呢啲沙律醬噶嘛，再呢個時候再加落去咯，冇問題嘅，你可以整到咧好 smooth 都得嘅。再落得少少牛油 ，alright。咁呢個時候咧，我可以落少少調味，落少少鹽咯。好啦，然之後咧，落完鹽之後咧，就落翻少少胡椒粉，跟住咧就再去打一打。好啦，嗱你睇下，而家咧我已經係打到咧好 smooth 啦，好香。最後咧加多少少嘢，咁咧就落翻少少檸檬皮啦。中意嘅話咧可以落少少檸檬汁都冇問題嘅嚇。落翻少少檸檬皮，有個好香嘅味，同埋咁樣係一個好好嘅 balance 啊！嗱，整好晒之後，最後咧我就會轉翻落一個咧玻璃嘅器皿裏邊啦。咁跟住咧就放喺雪櫃可以雪一雪，咁等佢令佢抽乾少少水，同埋定一定型啦。咁啦，有朋友嚟到啦，就可以咧上碟啦。咁今日咧就係會用一啲烚好咗嘅雞蛋啦。咁跟住咧其實頭先已經係將嗰啲蛋黃擺喺裏邊啦。咁咧咪有個窿窿喺度咩？嗰個咧將嗰個位填翻滿佢，然後上面再加翻少少綠色嘅嘢半碟，咁一個咧好靚嘅頭盤就做起咗噶啦。好啦，咁我咧就擺咗一隻靚靚地嘅碟啦。咁啊，刮咗少少沙律醬嘅原因就點解咧？因為隻蛋咧係較為滑身啲啦。咁啊有少少嘢可以咧俾佢黐住佢啊。咁啊又可以俾人打卡咯，係咪？咁勁咧！嗱，你中意點都得嘅，你可以咧好似而家咁樣啦，筆少出嚟，跟住咧我揚喺上邊。中意嘅話咧，甚至乎你有陣時你中意用啲嗰啲擠嗰啲 cream 嗰啲袋咧，冇問題嘅，俾小朋友都可以嘅。冇嗰啲擠 cream 袋咧，你攞個平時嗰啲食物袋咧，注滿咗佢啊，然後攞夾剪自己剪，跟住俾小朋友任去咁去擠咯，冇所謂嘅，真係小朋友個創意無限㗎，係咪啊？整好晒之後啦，哇，咁樣咧，我哋放喺度啦。跟住上邊咧，我今日就落少少香草，呢一隻咧就係叫做 dill。係啦，即係時螺啦，或者係叫雕草啦。咁呢隻咧係夾一啲海鮮係好好嘅。咁我覺得咧作為一個咧擺盤咧好靚，放喺上邊整滿晒之後，最後咧我再撒啲檸檬皮啊、黑椒喺上邊啦，咁啊就搞掂㗎啦。
好啦，嗱，就先整完呢個頭盤啦，係咪好簡單咧？嗱，冇即刻整住喎，睇埋呢個主菜先。咁呢個主菜咧，其實都係一啲俾到我好多童年回憶嘅食物嚟嘅。咁就先同咧啲同事講，佢都話吓，你可以咁樣做嘅。我細個嗰陣咧喺屋企開 party 咧，就有一啲啦菠蘿腸仔嘅。菠蘿腸仔咧，對於我哋好多香港人嚟講咧，係一個集體回憶啦。去到外國咧係冇呢樣嘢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會將個菠蘿腸仔放落去我哋喺 party 屋企開 party 食嘅會有嘅就係意粉，就係咧叫咧菠蘿腸仔炒意粉啦。嗱，咁個做法係非常之簡單。咁當然啦，我哋就係會有菠蘿腸仔。腸仔咧，我自己好中意食咧某個牌子，即係好似3個花朵咧嗰個牌子啦嘅雞尾腸嚟嘅。咁但係呢個雞尾腸我整得好少少，就係咧我睇一個日本嘅某劇集啦，就係關於食嘅。咁咧佢第一集通常就係有個咧日本人食嗰啲喺居酒屋食嗰啲咧，好似炸腸仔整到好似一個墨魚咁嘅，好簡單。你將呢個咧腸仔咧就係戒2刀嘅啫。嗱，咁啊好攞把刀啦，喺中間1刀，然後第2刀，咁咧一陣間咧我哋都會炒啦，煎一煎佢就會咧彈開咗，咁啊有少少好似八爪魚嗰個形狀啦嚇。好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嗱，嗰啲腸仔咧就已經係切好咗啦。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煎香佢先，咁好簡單啦，喺個 frying pan 度落少少油，跟住就全部咧去放晒啲腸就落去煎一煎，因為我想咧。煎到佢咧係睇下可唔可以咧係彈開咗，咁咧就有少少似咧好似嗰啲八爪形嘅造型出嚟啦。咁跟住咧就夾翻出嚟待用。咁啊，然後依邊咧跟住我哋就係會炒埋啲洋葱啊、蒜頭啊，跟住我就會做一個醬汁。不過醬汁好簡單，嗰個醬汁做好咗之後咧，就係咧方便一陣間咧我哋去做呢個炒意粉。其實呢個咧菜式係將2樣嘢夾埋一齊嘅，就係我哋成日食開嘅菠蘿腸仔啦，然後加埋我哋港式嘅炒意粉，2樣夾埋去，真係要試下，真係好好食嘅。好啦，嗱個腸咧，大家睇下，好得意，已經有嗰個咧八爪魚個造型啦。咁跟住好簡單，你將佢咧夾起待用。嗱，然之後咧，如果你個 frying pan 裏邊已經有少少油嘅，冇倒走去 keep 住嘅，冇嘅話，呢個時候就加翻啲油。跟住呢個時候我要做咧就係咧，我要咧爆香咗啲洋葱先嘅。咁啊洋葱好簡單，切幼條啦。咁然之後咧就放落去，呢度係大概係1個洋葱啦。咁係爆香佢為準啦嚇。好啦，嗱，咁我哋爆緊洋葱嗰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講一講咧，我哋要整呢個炒意粉嗰個汁。咁呢個汁係都係好簡單嘅。咁啊，首先我有幾樣嘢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度咧會有啲茄汁嚇，咁茄汁個屋企都有㗎啦，咁有啲茄汁。然之後咧，我係有少少咧係清雞湯，因為我主要係等佢稀釋佢少少嘅啫。咁跟住咧係有少少咧，就先我哋一陣會用嗰個菠蘿腸仔咧嗰個罐頭嗰啲糖水落翻少少。咁基本上咧個醬汁就係咁噶啦。咁樣陣間仲會落翻少少茄膏，但係茄膏咧，即係如果睇我哋片知道咧，我咧真係要咧係煮一煮佢先得嘅。好啦，咁啊洋葱咧見到呢啲咧係已經 brown 咗 caramelize 咗啦，呢個 OK，哇！我要做到嗰個效果。好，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蒜頭啦，我哋切蒜片嘅放埋落去。咁點解我唔將佢變切蓉咧？因為我想係有少少口感咯。即係食嗰陣可以食得有蒜片，當然啦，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用蒜蓉都得，冇所謂嘅。再簡單少少嘅，即係話明 party food，因為 party food 通常就係以要簡單為準啦。坊間有啲咧係已經現成準備咗嘅蒜蓉啦，係咪啊？你可以淨用嗰啲咧加落去，其實更加惹味，冇問題嘅。好啦，如果乾少少嘅話，就落翻少少油咯。嗱，再炒一炒先。好啦，嗱，跟住咧，
差唔多咁上下度啦，我就要落啲牛油啦。咁呢個就係啲咧冇鹽嘅牛油啦，就加啲牛油落去，要煮香佢。落咗牛油啦，去炒咧就會更加香、更加邪惡。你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咧加咗啲茄膏落去，煮一煮佢先，因為咁樣咧先會釋出個香味嘅。咁點解要落茄膏咧？就係更加去令佢提鮮啲咯。即係好多時咧，譬如我煮一啲係又需要用嘅番茄嘅菜式，我都會用茄膏。但係茄膏大家記住，茄膏要煮到佢有味道出嚟咧，係一定係要煮一煮佢先嘅。即係如果就咁落咧，佢係唔會有味出嚟㗎。呢個時候咧，我就可以落咩咧？就已經準備咗一啲意粉已經殺好咗，咁可以將啲意粉咧而家加咗落去先。睇下你自己中意食咩啦，你中意食意大利麵又得，即係 spaghetti 又得。如果你中意用闊條麵又得，或者甚至乎你中意用呢個長通粉都冇問題嘅嚇。咁我將我嘅意粉加落去咯。首先第一樣等佢索一索，首先嗰啲牛油啊，嗰個香味啦。然之後咧，我就加。頭先我已經咧係整好咗個醬汁啦，慢慢加落去。哇！然後將我哋頭先整好嘅腸仔啦，加埋落去咯。可以爭少少嘢係咪啊？當然啦，就係我哋嘅菠蘿啦，係咪啊？菠蘿腸仔嘛。咁我哋將我哋嘅菠蘿，呢啲就其實都好方便㗎，係罐頭嗰啲菠蘿啦，淨係我買嗰啲係切埋一粒粒嘅。咁你問我喂，可唔可以用啲新鮮菠蘿咧？可以，咁但係嗰個就唔係呢個腸仔菠蘿嗰個 idea 咯，係咪啊？加埋落去，跟住炒一炒。好啦，嗱，基本上咧，我個意粉咧已經係差唔多係已經炒好咗啦。咁啊，如果中意食辣嘅朋友，不妨可以落少少辣椒仔落去咧，或者係落一隻叫士拉猜醬啦，係會更加添翻個野味嘅。但係如果作為一個有屋企有小朋友啊、老人家咧，咁樣咧就已經可以上碟，就可以準備咧加埋我嗰個頭盤咧，咁呢個聖誕餐已經可以開動啦。睇完呢條片，記得喺聖誕 party 煮出嚟，仲要 like、share、subscribe 25度生活 YouTube channel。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25度生活 YouTube 頻道暖暖冬日常，送你E.T.Net 珍藏版2024年曆卡，仲有 Keroppi 加大版毛氈，即刻訂閱啦！